咧，我哋真係好需要點樣咧去面對我哋嘅人生。主啊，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保護我哋嘅，你係供應我哋一切嘅需要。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主耶穌，你喺十字架上成就咗全備嘅救恩，流出活嘅寶血，為我哋開一條又生又活嘅路，讓我哋能夠嚟到天父爸爸嘅施恩寶座前，得憐恤蒙恩惠，並且能夠得着隨時嘅幫助。主耶穌，我讚美你，你係我哋榮耀嘅救主，係我哋再來嘅君王，你又係長遠永遠活着嘅大祭司。現在你喺天父爸爸嘅右邊去為我哋代求。主啊，我哋讚美你，我哋讚美你，又求真理嘅靈充滿我哋，讓我哋進入一個已經存在嘅事實。特別親愛嘅聖靈，求你透過明白嘅靈、聰明嘅靈，話俾我哋聽，而家我哋係按住個劇本究竟點樣嘅，我哋去演出，以致我哋能夠可以係討你喜悅，並且將來能夠可以自己預備好成為新婦或者童女嚟到你嘅面前。我恭敬將到以下嘅時間交託俾你，聖靈，求你帶領我哋進入真理嘅裏面。主耶穌，你係我哋最偉大嘅老師，求你教導我哋。多謝主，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好啦，咁咧就咧。我哋今日要繼續落㗎啦嚇，咁咧就提一提上次咧我哋講嘅可嚇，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講咗寄生蟲啊嘛，係咪話即係其實我哋好多嘅癌細胞咧嚇都係咧寄生蟲可嚇，咁咧就我哋都講咗咧就係會有呢一個 SEPA 啦，係可以特別咧係Dr. Clark 咧嚇，咁佢就發明咗，因為佢專醫癌症啊嘛，經佢手嘅99%癌症都被醫好噶嘛。OK 啊，咁其中一個佢最耍家嘅咧就係用 SEPA 啊，咁跟住就有好多即係有人就話啊，咁你幾時會教我哋？其實用 SEPA 嗰個方法我有啊，但係我後尾我買咗Dr. Clark 嗰本書我未睇啊嚇，咁咧就我相信咧佢會更加詳細去講咧究竟 SEPA 個理論SEPA 點樣用，所以咧我諗係下一個月啦，如果我仲喺度嘅時候係咩嚇先教大家 SEPA。OK 嚇，咁咧上次都講咗咧，大家仲記唔記得貼嗰塊膠布仔？OK 嚇，嗰塊膠布仔有嚟緊，我就係你要注射咧嗰個嘅疫苗咧，唔使要去打針噶咯喎，係咪？佢有一個叫做微型針刺技術啊嘛，係咪嚇？就你喺呢一個 Amazon 你喺可能喺啲便利店都買到，好似塊膠布咁樣噶嘛，跟住就黏喺你嘅手度，有啲刺痛係咪？好似咧其實係用緊嗰啲嘅即係嗰啲嘅蛇咬我哋嗰個嘅理論啦嚇，將嗰啲嘅毒咧就係入咗我哋嘅身體嗰度嗬，就記唔記得？仲有一個叫做透過呢一個嘅水凝膠即係話咧將嗰啲嘅納米機械人咧打散咗咧注入去嗬，咁只要咧嗰個納米機械人佢一收到咧即係一個嘅訊息嘅時候，因為納米機械人有訊息㗎嘛，訊息嘅時候佢就會重組翻啦。OK 啊，咁咧更加咧就係佢咧又有一個叫熒光酶，就係話咧當你咧貼咗嗰塊膠布嘅時候咧咁咧就咧佢裡面有一個好似有一個嗰個嘅光叫熒光即係唔知就係會發光嘅咁咧就咧總言之咧就你話你攞醫生紙乜都唔得㗎啦，你一定咧嚟緊就係要佢會 check 你嘅，check 你有冇喺你嗰個嘅皮膚嗰度咧有冇一啲發光，就係個熒光酶。點解熒光酶個名好乞人憎嘅？叫 Luciferase 啊嘛，係咪叫即係路西弗個名 ？OK 啊，咁係咁要同大家溫咗咧，就你要知道嗰個嘅疫苗咧嚟緊嗰個嘅可怕性啦。OK，咁你就明點解話咩生毒瘡嗰啲人要死都唔死得，因為咧佢將嗰個嘅納米機械人打咗入去嘅時候咧，其實人類2.0啊嘛，上次講就其實根本撒旦做好多嘢一路推展都係想改變人類嘅基因。呢個係佢一路處心積慮咁多年都係想改變人類嘅基因。當我哋個基因唔係再係神做我哋嘅基因嘅時候，我哋就唔係一個人嚟㗎啦。喺神嚟講，我哋就唔係一個人嚟，咁我哋就唔會 qualify 上天堂，因為只有神嘅做嘅人先上天堂。所以佢係不斷用好多個方法咧，係改變我哋嘅基因想改變我哋基因咁末後一定有呢件事出現啦。OK 好，咁即係。溫習完咯喎咁然後咧今日咧就係講咧呢一個流感疫苗流感疫苗，咁咧我就想講咧流感疫苗嗰種嘅可怕性因為流感疫苗咧
係咧，裡面咧係其中有一個好重要就係咧係包含咗呢個水銀啦嚇，咁佢英文名叫thimerosal 嚇 thimerosal 嚇，咁呢啲字我唔係好識讀叫做硫硫呢個鋼字嚟嘅，我查過係咁上下啦 OK 啊。總言之呢一種嘅硫硫鋼其實裡面咧就係有好多即係有個水銀，有好多個水銀嘅元素嚇。咁咧而咧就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嘅 thimerosal 咧，其實佢主要成分就係呢個乙基呢一個字啊，呢個鋼呢個字就係等於 mercury 就係水銀嚇。係一種咧公認嘅強效嘅神經毒素嚟嘅嚇，呢一個嘅含呢一個嘅硫硫鋼嘅流感疫苗咧嚇。即係而家喺美國一路喺美國啦嚇，咁嚇都係孕婦兒童都要打噶嘛。其實喺2001年初咧，已故嘅 FDA 疫苗研究同埋審查辦公室主任呢個 William Egan 已經講咗咧嚇，呢一個嘅流感疫苗咧同水銀嘅發展咧係好影響腦部，做咗個研究咧已經係肯定咗啊，確認咗咧呢一個嘅硫硫鋼嘅物質咧已經係話係具有呢個毒性可嚇。而呢個嘅佢嗰個毒性咧係會非常之損害咧神經同埋生殖系統啊嚇，咁呢個咧亦都係其中嗰啲人咧好早熟啊，之前真係好早熟啊特別咧呢一種嘅即係硫硫鋼，即係呢一個thimerosal 咧。佢對於咧嗰啲嘅哺乳類動物啊，即係唔係淨係人喎嚇，佢哋攞啲老鼠，但通常都係咁噶啦嚇，就咧去研究咧，就對於嗰個啲哺乳類動物咧係會產生好大嘅細胞嘅突變啊嚇，特別喺胎裡面啦，同埋咧如果嗰啲細路咧接觸咗呢一種嘅呢一種嘅水銀咧，會導致到佢哋咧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咧係呢一個咧即係 William Egan 佢嗰個研究，不過而家俾小羅伯甘迺迪抄翻出嚟，一路都唔準公開可啊，咁咧就係可導致輕嘅導致輕至重度嘅智力遲緩啦，同埋佢哋會有呢個運動協調嘅障礙可嚇。所以咧其實而家呢一個係節錄咧小羅伯甘迺迪佢喺呢一個喺呢一個衛生局嗰度即係去宣佈嘅時候咧，即係個譯本嚟㗎 OK。其實呢一啲嘅疫苗啊，但係喺2001年啦之後咧，佢不僅係要被合法地生產啦，甚至係完全避開咗法律嘅制裁不斷向數百萬啦、數千萬嘅美國人注射咁我相信我哋打嗰啲都唔好得去邊啦 OK 好嗱，呢個正咧，我上一次都講咧，就係即係點解要講咁多嘢咧？有啲人話你成日講埋啲咁嘅嘢嘅你又唔去講聖經我覺得如果我講聖經咧，我真係比較會舒服因為我聖經我比較熟悉，講呢啲我真係其實個難度仲高，因為我唔識成日都要睇又要記但係咧冇辦法，因為咧我哋到末後一定要成為一個通達人啊，各位通達人咧其實一定需要有咧以撒迦嘅恩膏，就洞悉時務，就係話而家究竟發生緊咩事咧？因為通達人係咩？佢喺箴言講嘛，就係話見禍躲就藏躲，見到有禍嚟喎。一個通達嘅人咧，佢明白佢就會躲避呢一個禍，佢好正常咩？但係愚蒙嘅人就點啊？佢就前往受害啦唔知㗎，好蠢㗎冇知識嗰啲人佢就會去受害啦。所以即係我點解要講咁多？因為呢啲係一啲真嘅知識，即係真係存在嘅知識嚟，我一定要話俾各位聽下。你信幾多一件事好過咧？即係我哋即係有好多咧。如果唔講，我唔講，即係特別係我星期五嘅上晝講我要健康，我唔學唔知啊！哇，原來咁可怕嘅，即係哇嗰啲嘅嘢咧係咁得人驚係咪？咁咪會受害咯，受害咗都唔知喎，係咪OK，咁所以咧，小羅伯甘迺迪咧就係喺6月嘅時候就投票要全面禁止係含有呢個水銀嗰啲嘅流感疫苗好啦，水銀嘅禍害啦，我講下有而好多嘅。第一會令到人咧，特別咧係咧好細個打流感，呢個講緊流感疫苗 OK 唔係講新冠OK，會令到人咧會好怕醜啦，即係唔識得同人交談啦，冇自信啦，好敏感人嘅批評啦，好容易覺得尷尬啦，脾氣好差啦。經常個身體發炎咧，經常都會痛咁咧就特別係嗰啲好爆發性嗰啲濕疹就係其實濕疹係好即係好勁嘅發炎嚟㗎嘛 OK， 有牙周病啦，有呢一個嘅阿茲海默症啦，有柏金遜症啦，注意力不足啦，
多動症啦、過度活躍症啦、強迫症啦、腦霧啦、甲狀腺功能會減退啦，同埋咧嗅覺會喪失可嚇，係咪好可怕？呢個水即係水銀根本就有毒噶嘛，同埋係人都知，但係喺流感裏面其實係有呢一樣嘢喺度嚇，所以琴日我睇新聞，我真係覺得我都唔知好笑定好咯。睇我哋香港嘅新聞係嘛，即係有一個即係喺醫療裏面好高級嘅，叫我哋快啲早啲打流感，早啲去享受。我真係覺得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啫嚇。好啦，嗱咁我講咗，即係其實好長嘅，咁但係我起碼我講咗俾你聽有呢樣嘢啦，同埋引致到無論男女啦都會有好大剛才嘅影響好嚇。咁所以咧就係要同大家講下，咁點樣啊？你打咗咯喎，係咪？特別細路仔啦，即係咁多問題，咁你大家自己諗一諗我嚇。咁點樣排除呢個重金屬？Mercury 就係其中一個重金屬啦。OK 嚇，我哋點樣排走佢？入咗啦嘛，係咪？點樣排走佢咧？咁其實咧順帶講一講咧，其實疫苗就打咗啲水銀入嚟啦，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個身體咧係有好多重金屬嘅，係唔需要嘅重金屬，例如鉛啦，例如咧係呢一個例如嗰啲嘅呢一個嘅水銀啦，例如仲有啲氯啊嗰啲咧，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嚇一啲唔需要嘅重金屬入咗嚟，其實有三個源頭咧，令到我哋係不斷同埋不知不覺咧係吸咗好多嘅重金屬。咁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空氣啊！空氣唔知你有冇留意咧？有時你喺天上邊都睇到有架飛機咧，架飛機後邊有條好長嘅尾嘅咧嚇。咁咧我開頭以為玩花式嘅，原來唔係，原來佢係噴緊嗰啲叫做嗰啲叫做咩啊？空氣噴灑啊，其實英文叫 chemtrail。chemtrail 其實個裡面咧，佢話咧係幫助咧我哋喺空氣嘅裏面殺菌，但係其實唔係呢一回事嚟，係咪 chemtrail 其實用得盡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可以控制邊個地方有雨，邊個地方冇雨。OK 啊，第一個就空氣啦，第二就係食水啦嚇。食水大家一定知道啦，自從即係日本咁倒晒嗰啲落海係咪？即個水嘅污染大家好清楚嚇。咁而第三就係我哋嗰個食物啦，我哋嘅食物嚇。咁上次咪講咗咧，而嗰個望山圖咧，即係話呢一個嘅改造公司咧，改嗰啲嘅泥啊嚇，嗰啲植物嗰啲咪嗰棵菜，其實應該係有起碼咧係有幾百個微量元素，得翻3樣啊嘛，係咪啊？咁但係相對嚟講咧，嗰啲嘅改造嗰個佢嗰個改造基因嗰個望山圖，即係佢嗰啲嘅物質咧，其實亦都係產生好多個重金屬，所以其實我哋嘅身體好多重金屬嘅，除咗水銀之外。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順便啦，即係我就係講俾你聽幾慘，但係又唔講俾你解藥好慘噶嘛，係咪嚇？好嗱，咁咧就有一樣嘢咧要留意，即係我唔知你有冇嘗試睇嗰啲嘅，即係點樣排出你身體嘅重金屬啦嚇咁咧就咧要好留意出邊好興咧係咧有一啲叫做咩嗰個。即係叫做熬合法啦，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識熬合法。咁咧就係嗱，我哋身體而家有好多嗰啲唔需要嘅重金屬啦。OK 嚇，咁咧佢哋用一種嘅熬合法咧，其實係點樣樣嘅？就係飲一啲嘢，佢裡面咧就會係有嗰啲咧係吸嗰啲嘅礦物質，即係其實就算係鉛啊。呢一個嘅氯啊，或者係呢一啲嘅水銀都係啲礦物質嚟㗎嘛。OK，不過佢係有毒，對我哋唔好啫嘛。咁佢就飲嗰啲嘅嘢咧，佢係會將咧我哋身體裏面咧即係例如話我哋而家講緊嘅水銀啊，講緊嗰啲鉛啊嗰啲，佢係會將佢吸咗出嚟，我就帶走佢。但係最大一個問題咧就係咧，佢同一個時間咧，如果我哋飲嗰類，即係因為咧或者我講咗呢個先嚇嗱，咁咧就係第一樣嘢咧，我哋要記住先加後減嗱。我哋個腦裡面諗咧就係哇，而家我哋身體咁多毒素，梗係將佢抽晒出嚟啦，減晒佢咪得咯，減晒佢咪搞掂啦，係咪拎走晒佢咁係咪？但係咧頭先我講個問題，如果用嗰個叫熬合法咧，佢冇錯，佢將你個身體嗰啲咧有害嗰啲嘅毒素嗰啲嘅即係嗰啲嘅礦物質嗰啲礦物攞走，但係佢同一個時間咧，佢會拉走埋你嗰啲好嘅物質㗎。嗱呢個咧，我喺今個禮拜，如果我講得即係我要健康，我會講得詳細啲嚇。即係例如話咧，如果我哋係例如鉛例如等我諗下先啦，鉛咧應該係同呢一個鈣。譬如話咧，我哋鉛係毒嚟㗎嘛，係咪係鉛啊？咁如果我哋咧飲嗰個嘅熬合法嘅時候咧，佢會抽我哋啲鉛，但係同一個時間咧，佢會連我哋裡面嗰個鈣都會拎走
會拎走㗎嚇。嗱呢個即係我唔詳細講啦，我都係學緊啦，我唔係太識，因為佢裡面咧嗰啲嘅物質咧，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咧？如果你食維他命 D3一定要加 K2，佢哋要黐埋一齊嘅，要黐埋一齊就係咁簡單啦。即係話佢因為同呢一個嘅鈣咧，佢嗰個嘅質嗰個叫做咩咧？嗰個 combination 好似我，所以咧佢哋係成日好多寫埋一齊。即係話如果你個鈣勁啲嘅時候咧，佢就會打敗個鉛；但係如果個鉛咧係多嘅時候咧，佢會食咗個鈣喎。就係咁簡單啦。OK，咁如果你用嗰種嘅熬合法，即係話飲嗰啲嘅水咧，佢裡面有唔同嘅元素咧，佢同一時間吸你啲鉛，佢會吸埋你嘅鈣嚇。好嗱，就係呢個原理啦。所以咧就係話咧，我哋有時咧可能你未必聽過，其實我都未聽過呢個，我都係睇翻嚟㗎咋。就係話咧，有啲人咧佢排重金屬啊，點解排咗之後個身體咁差？就係呢個原理咯，就係佢兩樣嘢都排走晒可嚇。所以咧就排毒啦，即係排呢個特別重金屬啊。重金屬我講重金屬，我唔係講緊你即係其他你個細胞死咗，唔係講係講重金屬啊。個方法就唔係用減法嘅，用加法嘅，係用加法可嚇。點樣咧？就係你同一個時間，頭先個原理咪係咯。譬如話鉛同埋鈣好似噶嘛 ，OK。如果鉛多嘅時候咧，佢會吸住啲鈣，所以如果你咧飲咗呢一個嘅牙學法嘅時候，佢吸你嗰個鉛嘅時候，佢扯埋你個鈣走咯 ，OK。但係相對嚟講，如果我哋個鈣多嘅時候咧，我哋鈣多嘅時候，我哋就會點啊？就有能力咧係壓制住個鉛咧。嗱，因為個鈣多咧，其實同一個時間咧就係你個身體好啊嚇，你唔係淨係一個位多鈣，咁佢就會壓住嗰個嘅鉛咧，佢就會拱走個鉛嘅喎，拱走佢就讓佢排翻出體外嗰度。我哋個身體真係好勁嚇，所以咧第一樣有排金屬咧就係唔好話聽嗰啲咧飲咗嗰樣嘢吸走嗰個重金屬有毒嘅，即係呢個咧唔開始唔可以做，因為你同一時間你吸埋啲好嘅咧，你個人就會好弱㗎啦。OK 啊，咁要點樣做咧？就係要用加法啦。頭先個觀念就係話，如果我想拎走啲鉛，應該點樣做啊？加鈣咯，加我身體嘅鈣。咁你記得㗎嘛？係咪？加身體嘅鈣唔係食鈣片，記得㗎 ，OK 嚇。加咗個鈣先，等佢有足夠嘅鈣嘅時候咧，然後佢就會拱嗰啲鉛咧，拱佢走㗎啦，係咁樣做㗎喎，排重金屬可嚇。我哋唔可以不斷減少身體嘅毒素，因為咧我哋體內啊嗰啲礦物質就係頭先講就會減少啊，咁所以我哋嘅身體就會變差 ，OK 啊？嗱咁咧就係而家我講個熬合法咧，就係有呢幾個名，即係有呢幾種㗎嚇，就係有 DMSA 啦、EDTA 啦嚇，啲療法就係咁啦，曾經飲咗啲嘢，跟住拉走啲重金屬咁樣咯嚇，咁就係話佢亦都會將我哋嘅礦物質同埋營養拉走嚇。咁我哋咧，如果咧我哋用個加法啊，我哋將我哋好需要身體裏面需要嘅有益嘅礦物質不斷加可嚇，不斷加有一樣，譬如特別維他命 B 啊 B 睇下先，維他命 B 啊 B1。B 幾多 B2 啊 B6啊 B12啊，總之 B 集啦，跟住咧就係維他命 B6嚇，咁咧仲有一紮嘢嘅，譬如維他命 D 啊、鋅啊、硒啊嗰啲咧，你要加翻晒落去你個身體度咧，等佢樣樣嘢咧，即係都頂得住我哋裡面嗰個嘅重金屬嘅時候咧，你用呢個方法就會好啲。但係其實我講俾你哋聽，當如果你咧嗰啲對身體有效嘅微量元素夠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即刻啟動到咧我哋個身體排毒系統㗎啦，即係加強我哋排毒系統，就算咧唔使嗰啲咧都會排到出嚟 ，OK 啊？嗱，所以咧我哋如果我哋用一個安全嘅方法咧，要排走我哋身體嘅毒素嘅時候咧，有四樣嘢咧，有四樣嘢我哋要記住嘅。如果你要排因為我哋一定有㗎啦，我哋嘅身體一定好多重金屬㗎啦。如果你打埋嗰個疫苗嚇，打埋疫苗你希望你要諗下用呢一個尼古丁啦。即係打新冠係咪？如果打好多流感，第一希望你唔好再打啦，好多方法去防止流感，唔使打呢一個流感疫苗㗎 ，OK 啊？咁咧就咧你咧就係同埋頭先我哋講我哋實有飲水啦，係咪啊？我哋實會係食嘢㗎嘛，係咪啊？空氣㗎嘛，一定有好多重金屬。咁而呢啲重金屬咧累積得過多咧，其實係會都係嗰句咯，會令到我哋成個身體排毒系統啟動唔到啊！啟動唔到啊嚇，咁而就會產生好多問題。你個排毒系統一啟動，即係唔係啟動唔到，而係話不良可嚇。所以你發覺咧好多時咧，即係有病嘅嗰啲大便通常都唔得嘅嚇，就係佢個排毒系統
唔能夠可以咧係有效地幫佢嚇，咁啊裡面跟住啲細胞就病啊，跟住就腫瘤癌症出現啦。OK， 好嗱，所以咧，如果我哋咧係要維持住咧我哋個身體有呢一個嘅如果我哋要排重金屬咧，第一你要維持我哋嘅身體咧嗰個嘅高嘅礦物質啊，即係我哋需要嘅維他命，無論係A 啊、B 啊、C 啊、D 啊、E 啊。K 啊嗰啲咧，我哋嗰啲全部咧要 keep 翻住，要保健。咁我都睇到講過俾大家聽係咪？點解我咁提倡保健？就因為望山圖出咗嚟啊嘛。望山圖佢將啲嘢改變晒。其實咧，我哋嘅神咧做大地咧嗰啲嘅種出嚟咧，我哋唔使啊，我哋唔使，因為全部嗰啲泥好勁嘅，可以有幾百樣微量元素咧，係透過啲菜蔬或者透過啲動物食咗啲菜蔬咧，俾我哋係計過條數全部夠嘅。但係個問題個泥土冇晒嘅時候咧，我哋要繼續維生，所以點解病得咁我哋而家啲病多過100年前咁多啊？你發覺點解會多咁多？就因為我哋裡面嗰個嘅營養唔夠啊，我哋嗰啲嘅礦物微量元素唔夠，因為冇啊，我哋而家食物基本係食好多，但係其實咧好多人營養不良就係咁解啦。OK 啊，亦都會改善咧我哋嘅營養嘅狀況啦，係咪？即係你食多冇用㗎，你啲嘢全部都係嗰啲叫做垃圾食物，係咪？全部都係反式脂肪啊，全部都係即係幫你氧化你嘅身體，咁你食嗰啲冇用啊嘛。OK 啊，同埋要保持較高嘅代謝率，即係話呢一個較高嘅代謝率咧，其實同呢一個排泄係好有關係㗎。你較高嘅新陳代謝咧，其實一定係要靠你嗰個身體咧。而家我哋即係講我哋嗰個嘅自然療法講營養啦，如果我哋喺中醫嚟講，就係我哋一定要搞掂條氣啊嘛，血同埋氣，血就係講細胞嘅營養，氣就係講你個 circulation， 你個 blood circulation 啊，咁而你個 blood circulation 咧係一定咧，即係你條血管啊，第一你條血管窄唔行得快啦，第二如果你血管有啲垃圾喺度，好似條路咁塞車，又唔行得快啦，係咪嚇？咁呢個咧就非常之影響咧我哋嘅新陳代謝，因為啲血行得慢啊嘛，咁啲氧氣咪帶得慢咯，咁你咪全身嗰啲細胞都會唔夠氧氣咯，你咪病咯，嗰啲機能會退化咯。 OK 啊，咁同埋跟住就係排泄啊嘛，排泄就係話你嗰條路嗰啲嘅垃圾啊嗰啲要將佢清晒出嚟。 OK 啊，嗱咁所以咧呢一個嘅呢一個好重要咧，就係點樣排走咧我哋身體嘅重金屬。其實我哋真係要做嘅，即係當然咧，如果今年鼻涕就唔使做啦，係咪嚇？咁你就留住個 PPT 啦嚇。如果鼻涕就唔使噶啦嚇。咁但係我特別咧，如果你真係打咗流感，或者你啲小朋友打流感咧，你就要真係要好好地去處理佢。除咗我上次教你要奉耶穌嘅名取消嚇，即係佢裡面嗰個嘅咒詛之外，可嚇好嗱。咁咧頭先我哋講咗就係要加啦，用一個加法。第一個方法咧，我哋處理我哋打完流感裡面嗰個咩，即係嗰個水銀咧，唔好用減法，用加法可嚇。OK 嚇。第二樣嘢咧就係咧頭先我嗰扎嘢咧，其實就喺偏方小百科，佢有3集咧係講排呢一個重金屬㗎。我喺嗰度睇翻嚟㗎，你可以上去睇，或者我俾埋條片你都得。而呢一個咧就喺呢一個嘅百格醫生嗰度，佢又係講到排呢一個嘅重金屬可嚇。咁咧佢就建議有5樣嘢咧，即係話頭先講就係我哋要提高。咁你食啲乜嘢啦？嗱，咁百格醫生就可以補充咧，有啲嘢我哋一定要食㗎，幫助我哋咧去將個金屬排出。第二就係個大豆芽嘅幼苗，你知唔知咩？即係嗰啲而家喺街市買嗰啲沙律嗰隻豆苗啊，即係做沙律嗰隻咧，啲芽菜種出嚟綠色嗰隻咧，好幼嗰隻咧。OK 啊，嗰隻嘢咧係去呢個金屬好叻㗎啊，但唔好食咁多啊。但係因為佢個濃度好高可嚇，但係呢個你可以買嚟當沙律啦，即係唔好搏命大量食啦。呢個好有效啊，佢講下，我俾埋佢嗰條片你睇。第二個就香菜嚇，咁咧。呢一個咧係特別嗰啲，如果有發羊吊嗰啲咧係好有效喎，發羊吊嗰啲好嚇，同埋佢係抗氧化嘅香菜嚇。其實我真係唔識㗎，即係又係做沙律嗰啲咯。OK 啊，同埋減少我哋嘅自由基啊。如果我哋嘅身體嘅自由基越少咧，我哋嘅細胞就越健康嘛。OK 啊，亦都係咧解毒到好多咧嗰個重金屬嘅毒素。第3個咧就係個大蒜啦，大蒜。
大蒜素應該講食大蒜啦，OK 啊，嗱呢個字就係個熬合個字啦，熬合劑就係呢樣嘢啦，OK 啊，所以咧其實咧就係如果一啲天然啲嘅熬合劑咧，佢其實裡面有好多個大蒜素嘅，因為大蒜素咧係可以好強烈咁咧去排金屬即係佢嗰個排毒能力好高，包括排金屬可行。咁而咧就係跟住第四個薑黃素，我最近發覺薑黃素真係好犀利好犀利薑黃素。印度直情當呢種植物咧係神咁拜，即係萬事萬靈乜都得嘅喎，薑黃素好似八格醫生講丁香又好犀利㗎嘛，兩樣嘢咧真係神賜俾我哋咧好天然嘅一個嘅一個嘅即係嗰個叫食療，OK 啊，咁薑黃素啦，OK 啊。咁咧就係仲有十字花嘅蔬菜咧，大家知嘅咧，應該聽過十字花，即係嗰啲咧西蘭花啊、椰菜花啊，即係嗰類咧 OK 嚇。咁同埋咧就係呢個盡人事啦，係咪？因為你食有機嘅飲食，即係你菜你唔好食嗰啲基因改造嗰啲嚇咁嚇。但係機會都唔係好多噶啦，因為佢喺啲泥度啊嘛，喺啲泥度即係除非你真係咧用我哋以前我哋嗰個年代咧，係咪用我哋啲大小便啊嗰啲去灌溉嗰啲咯 ，OK 啊？咁並且咧就飲優質嘅水啦，我相信呢啲大家都應該知㗎啦，係咪啊？大家都知好啦。嗱，咁我講咗啦，即係話無論係提過有呢一個嗰個叫做微型針刺技術啦，即係連塊嘢喺度啦 ，OK 嚇，等你裡面有嗰啲嘅嚟緊，如果嗰啲納米機械人再組合翻，即係佢會走勻你全身，即係佢會改變你嘅基因啦 ，OK 啊，裡面有嗰個嘅叫做榮光酶，即係嗰隻嘢個名啦 ，OK 啊。咁呢個咧其實咧係解釋緊咧，其實我哋喺啟示錄裏面咧講到最尾嘅時候咧個印記係咪？大家我成日都講個印記係咪一個印記？不過咧你一定會知道呢個係一個改變基因嘅印記，但係佢梗係唔會同你講話話呢個係666啊魔鬼印記嘅，佢梗係唔會咁同你講噶啦 ，OK？一定係話對你，所以咧喺嚟緊咧其實嗰個越嚟越好多嘅調查講到呢個新冠呢一個 COVID-19 係人造出嚟㗎嘛，人造出嚟嘅，從來冇人解釋過點解，就話武漢發生咁後尾而家特朗普佢上場咧，小羅伯金乃迪佢就發現到咧，其實係美國喺武漢嗰邊做咗好多嘅，即係有好多嘅研究室，即係佢最叻㗎啦，將啲嘢即係嗰陣時將啲研究擺喺人哋嗰度㗎嘛，佢唔會擺喺自己嗰度㗎嘛，咁研發嘅時候就有一啲人就即係走啦，即係帶住嗰個病毒走甩咗，佢係咁樣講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唔會咁樣走全球嘅，其實係有一個嘅背後咧，大家有冇聽過共濟會啊 ，OK 啊，其實係有意嘅，係有一個計劃咧，係要將全球嘅人口減少 ，OK 啊，好嗱，咁咧就我哋要記住喎，呢個就係啟示錄13章16節啦，他又叫眾人無論大小貧富，自主嘅為奴嘅，都喺右手或者額上手印記，講明右手額上，咁你要留意啦，係咪？咁跟住咧就係喺14章嗰度啦，就咧呢個係講緊碗啦，就有第3位天使接著話大聲説：若有人拜獸和獸像啊，喺額上或者手上手印記，即係嗰啲人啦，呢啲人咧佢必喝咧神大怒嘅酒，此酒咧斟在神憤怒嘅杯中，純一不雜。他要在聖天使和羔羊面前，你要留意咧，地上發生緊嘅嘢咧，好似睇戲咁啊！即係個舞台，但係其實天上邊即係觀眾咧，天使天君係睇緊我哋做即係保羅都係咁講喺火同埋硫磺之中受痛苦啊！佢哋受痛苦嘅煙啊，往上冒，直到永永遠遠。嗰啲拜獸同埋咧。和獸像受佢名嘅人咧，佢晝夜都不得安寧。你咪諗下咯，哇！你裏面咁多嗰啲嘅納米機人，你點會有安寧 ？OK 啊？嗱，咁呢個咧就係提醒頭先我提嗰樣嘢嘅啫，係咪微針平台技術啊 ？OK 嚇，貼塊膠布啊 OK 嚇，呢個頭先我話俾大家聽水凝膠啊 OK 嚇，呢個頭先提過好，咁咧就係咧。去到最尾嘅時候咧，我哋要有心理嘅準備啊，各位，就係咧，我哋要面對係永生同埋永死，一定要記得所以喺我哋在生之年啦，係咪？如果
今年吹角節唔被提留低喺度嘅，如果唔留低如果係被提咗就唔使做啦 OK 啊。但係如果唔留低嘅話，我哋都要好留意咧。第一，你要知呢件事；第二，我超級鼓勵你，你真係唔好再打流感咯嚇，因為係打入去排翻出嚟好難，同埋我哋即係已經我估計有啲人已經打咗㗎啦嘛，即係同埋我哋本身個身體已經有咁多重金屬係咪嚇？嗱，喺呢一個啟示錄第16章2節嗰度咧，去到即係碗嘅時候嚇，咁咧就係有啲惡係咪？而且毒嘅瘡咧會係生喺嗰啲有獸印記同埋拜獸像嘅人嗰度嚇，即係嗰啲就係好可能就係我哋連嗰塊嘢咧，跟住就周圍走噶嘛，係咪？周圍走就會有好多個毒瘡，同埋嗰陣時咧係點啊？係叫我哋咧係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喎。嗱，所以你一定要選擇㗎，一定要決定㗎啦嚇，就係唔好揀，唔好真係唔好打嗰啲嘅 chips 啦，死就死咯，係咪嚇？你存活喺呢個世上，留翻你條命嚇，過一個唔生唔死、半死不活，唔似人。你一打咗呢一啲 chips 嘅時候，你嘅基因改變咧你信唔會？你信耶穌都冇用，因為救恩係俾人類㗎嘛，係咪？救恩俾人類㗎嚇，所以如果你個DNA 改變咗，你唔係一個人嚟㗎啦。嗰陣時你話你信咧，其實都神會當你一個人，所以真係唔好。咁所以點解撒旦用盡所有嘅方法，諗盡都一定要改變你嘅，因為佢知個 rules of games，佢知個遊戲規則點玩嚇。所以你就算你死都好啦，你真係千祈唔好去當然我哋唔好跪拜獸啦，係咪？當然唔一定唔好打 chips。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個結局就永死啊嚇。咁所以係非常非常之慘。OK 啊，好，而家我睇下講晒未先啦，我搞錯咗先。好嗱，講埋爭呢個啫，我爭呢個啫嚇，印象中都記得嚇。好嗱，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如果我哋選擇 chips 咧就係咁噶啦嚇，你就係咁啊，你真係咧半生不死直到永遠啊！但係如果咧我哋咧選擇永生就有呢個結果喎，我哋記住係嘛？就係話去到啟示錄20章嘅時候咧，我又看見幾個寶座，也有坐在上面嘅，並有審判嘅權柄賜俾佢。我又看見那些因為給耶穌做見證並為神之道被斬者嘅靈魂和那沒有拜過獸與獸像，也沒有在額上和手上受過印記嘅啦，哇！嗰啲就好啦，係咪啊？佢哋會復活啦，並且係與基督一同作王咧1000年喎嚇，即係呢啲咧係寧死都不屈至死忠心嘅嗰啲咧，佢就會同神作王。所以你要記實你而家要開始做決定咧，就係千祈唔好打嚇，千祈唔好打 chips。你要記住你嗰一個決定咧，你冇得掹嘅，冇得翻轉頭。你要記住記住嚇，你就係決定咗你永生同永死。好啊，咁咧今日好快完係咪？但係未有得放住，因為有啲嘢咧係想咧趁呢個機會咧，今日特別短啲嘅，就係同大家去分享咧，就係最近就係喺星期六發生嘅事啊。咁啊，事緣咧就係咧，大家都聽過啦。我8月嘅時候咧，咪講過我哋會將木頭嗰度去一間有450個人嘅老人院，同埋有成